該錄緊啦。比賽開始，咁佢會追住個波咯，即係過去咯。好似乜鬼㗎？好快，即係其實第一下喺前面咧係會好啲嘅，係啊，因為我而家中途咁開始錄咧，係好聲嗰啲個係好波！今場係邊隊對邊個話？今場係呢個聯合對呢個 Hero 啊！第一節我係遲咗開始，係啊冇錯，又嚟旁述啊！射波，好波！哇，邊度射㗎？呢個睇唔到添。哦，愛回家。Hero 啊，哇係 Hero 今日人才濟濟喎都，但係聯合咧好似就爭啲啦，但係好似得5-6個人咋，可唔可以抵擋呢個 Hero 咧？哇！呢個快攻有一個，哎呀爭啲。好，呢個係呢個TVB 杯嘅第3場啊，好似應該係第3場啊，係啦。由 Hero 對呢個聯合，Hero 攞波，可以，好瞄籃啊，有冇？哎呀，差啲，對方攞籃板，大家第一節大家都好似好有貨咁樣喎。大家都哎呀爭啲，攞到籃板，有攞到，哎呀，不過出咗界，對方波。好換人 ，Hero 換人，咁快換人？不過唔緊要，佢係兵力火力十足啊，唔怕。好，再嚟。喂，佢哋8秒轉嗰度剩翻，因為佢哋夾咗好耐啊，大家都好有默契，所以慢慢猜都唔驚啊！對方攞到籃板，係啦，唔使同佢急嘅，因為人手唔係咁多啊。撈人夾啊！點解你咁好嘢嘅一路喺度講？錄緊嘅而家。我知啊，一路講緊嘢啊。係。專長就係講嘢，就係暫停，邊叫？唔緊要啊，可以嘅。係啦，冇錯，say 個 hi 講兩句都仲得，係啊。點搞？我哋定過嚟先。唔緊要嘅。但係你喺邊度播出啊？你呢度呢個就係 TVB 咯。係咩？係啊，東張西望播晒嘅，全場播晒。有冇可能啊？東張點會俾個咩嘥我？跟住再喺中年好聲音決賽度播出。我哋同事我唔係，係。嗰條片好正。呢個想用啲嘅啫。唔係，反正都係啦。係啊，佢追住個波。勁抽你得唔得啦？係啊，嗱，而家追到啦，影到個籃球，多幾個就唔得噶啦。哎呀，追到，一個快攻，嗱快攻都追到嘅。瞄籃3分有冇？3分。哎呀，哇，原來係交波嚟噶，好波。呢個今次佢哋其實好似聽聞啦，好似每隊咧唔同部門都會有組成一隊咁樣㗎，大家都係以波會友啊！中距離，哎呀，爭啲，仲有流力啊！第一節咋？哇3分，爭啲 ，Hero 攞到籃板，追上去，哇俾人搶到啊！咩事？哎呀，球證吹嘅手部。
好喺走步啫，因為鏡頭追唔到，太快追唔到，拍唔到，影唔到咪大鑊，係咪先？喂，你我 keep 住塊街，keep 住影唔到，咪可以嘅，太快追唔到啫。即刻 menu。即刻 menu， 即刻轉 menu。喂，又有呢個3分2分嚟咧，見到好似。喂，哎呀，2球罰球係咪啊？啊唔係。大家想睇翻今日精彩嘅片段，喺呢個東張西望，同埋唔知呢個中年好聲音決賽啟德會唔會播出咧？哇！廣告時段，好波啊！好有默契啦，都話佢哋。比分係幾多咧？比分係睇唔到嘅而家，但係好似係都領先咗好多嘅。唔係，其實聯合都有啲料㗎，只不過可能佢哋相對夾嘅比較少啲。喂，又有好波啊！2分攞到，攞到個籃板。我點咧？好波！左手，哎呀，哇，有捉到分喎！2球罰球，呢個係因為好似係第一節啊，所以好似冇停標嘅喎呢個。哎呀，失咗1球，跟住點咧？其實我唔記得帶嗰個電話，好勁㗎。其實佢可以拋埋分㗎，即係擺個，但係咧係好低能嘅人手嘅，即係要攞另一個電話2分即係唔明。佢咧，我入咗2隊球隊嘅名咧，我播出嚟條片咧，已經自動 cut in 咗2隊，計埋分落去㗎。打機喎。係啊，好，但係我要多部電話嘅。10秒。小維，哎呀，好，第1節完場，係比分幾多咧？第1節完場13-4 ，Hero 領先。